咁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叫做他年微影嘅 KMB28啊，喺呢個係招搖接版或者係派街版啊，因為好明顯都係派街版多啲嘅應該。都係太陽能板啦，係啦，太陽能板。咁呢路線呢就係去油塘嘅 X42C， 之前都拍咗架42號42C 去長安啊，長亭啊，去路線去長亭，咁係有車身廣告嚟嘅，巴士廣告。呢車頭呢，睇翻車牌先啊，車牌 WN3588，有 係咪有 WiFi 嘅？9巴月票，跟住有車底編號係九龍灣站啊應該，跟住一都係寫住油塘啦 ，X42C 去油塘，都係太陽能板。今次呢唔同嗰架印上去嘅，佢好似真係印上去嘅，真係係用真嘅喎，真係用咗真嚟代替嘅。後面車尾，車尾可以睇翻咁嘅詳細內容啦。望大睇下啦，車體編號呢？車體編號係唔知幾多號，就係執緊去油塘。攞翻11.3米啊，大概一陣。係啦，攞翻58號 X 去屯門良景做對比啊，都係唔一樣㗎啦，車頭都係唔一樣嘅。你會見到車頭都係做咗好少個零舍唔同啊，個車體編號係唔一樣嘅啦，係啦。跟住呢，就要睇一睇呢一度啦。係咪咁咩？都要睇翻呢度啦。你會見到11.3米都係做咗還原翻啊。都係太陽能板啦。好少用太陽能板嘅，好似遲啲又會出第一架嘅會員限定嘅嗰架車仔啊，嗰架咁嘅發哥嗰架車，大家都會詳細留意啊，係啦。對於依架去油塘嘅嗰架9巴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呢，有咩 like 我，訂我哋 channel，拜拜。